鄭伊健琴晚舉行最後一場 Light and Shadow 演唱會嗰陣，再俾一班兄弟吹分喎。我哋俾掌聲，有請蒙嘉慧。除咗古惑仔班兄弟之外，好朋友古巨基亦有幫手吹分啊！結婚兩個字我唔講㗎啦，係咯，你都唔結婚，我真係唔講，佢都唔中意提嘅，我唔提你嘅結婚，大家。嗱，我哋稍後落嚟咧，用嘟嘟兩個字代表咗。嗱，我哋不如咁啊，我講一句，大家全場聽我講一句好嗎？雖然成班兄弟喺度互窒，不過喺歌聲入邊都可以見到佢哋嘅手足之情㗎。鄭伊健喺琴晚嘅演唱會上面唔肯講佢同女友蒙嘉慧嘅婚事喎，你哋已經結咗婚啦？未啊，有我話俾你聽，你放心。我都話我其實好坦白，我真係有同冇，我答你啊，莫未啊嘛，唔係今年，出年咯。出年嘅咩時間啊？唔講啦，梗係。係咪已經計劃好結婚嘅事啦？又唔係嘅，你知我哋呢個講 feel 噶嘛，真係講感覺噶嘛。錢嘉樂之前承認喺蘇梅島求婚之旅成功做人喎，會唔會效法佢咧？都幾好啊，係啊，幾好啊。唔係，我覺得即係呢樣嘢真係嘅私人嘢嚟㗎，咁即係我覺得即係同浪漫有關嘅。你喺演唱會上面大 show 6嚿腹肌，有冇俾觀眾抽水啊？我唔知喎，真係。男人冇乜所謂啦，台上面先會咁樣㗎咋。咁台下面係咪屬於蒙嘉慧㗎？台下我係一個普通人嚟嘅啫，即係我做嘅嘢都係喺台上面嘅啫。